Hello，大家好，我係瑪麗醫院婦產科嘅何醫生啦。咁歡迎大家參加今日嘅網上嘅研討會啦。咁今次嘅講座咧係由香港大學婦產科學系去主辦嘅，而今日嘅主題咧係卵巢癌知多啲。咁其實我哋今日揀咗5月8號咧做呢個舉辦呢個研討會咧，都唔係一個意外嚟嘅。其實因為今日咧就係世界卵巢癌嘅日子。咁我哋好榮幸咧，可以邀請到兩位專家啦，就係阿郭素德醫生啦，同埋羅家永醫生啦。咁就幫我哋咧，從呢個生理或呢個心理嘅角度咧，去分享關於一啲卵巢癌嘅最新嘅資訊同埋見解啦。咁我希望今日嘅講座啦，可以幫大家對卵巢癌咧有多少少嘅了解。咁我首先就會請即係介紹兩位醫生啦。咁啊，郭醫生咧就2024年咧就獲得呢個香港婦產科學院嘅婦科腫瘤科嘅專科資格啦。咁亦都喺2024年咧就獲得呢個醫學遺傳學嘅碩士學位。咁啊，郭醫生咧就好熱衷於醫學教育啦。佢係亞洲婦科腫瘤學會 ASGO 嘅教育委員會嘅成員之一。咁佢亦都定期咧都為啲醫學生咧提供一啲講座同埋一啲嘅輔導。並喺2022年咧就擔任呢個香港大學醫學科嘅碩士課程嘅講師。咁目前咧，郭醫生咧係瑪麗醫院嘅副顧問醫生啦。咁我哋一陣會有請郭醫生幫我哋講多少少啦。咁我哋除咗郭醫生咧，我哋都有Professor Heidi Low 啦。咁羅家永醫生咧就係香港大學醫學院精神科嘅臨床助理教授啦。咁佢係香港精神科學院嘅院士啦。並係指導一間專處理一啲情緒障礙嘅青少年嘅一啲嘅診所。咁羅醫生嘅研究重點咧就係抑鬱啦、抑鬱症啦，同埋情緒嘅問題啦。咁佢嘅工作咧亦都係探索咗精神疾病同埋慢性疾病嘅一啲嘅關係。咁佢亦都係好多個高影響力嘅期刊咧，就發表咗大量嘅文章啦，亦都攞咗好多唔同嘅獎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咧，今日請到Dr. Heidi、Professor Heidi 同埋 Dr. Gladys Paul 咧，就幫我哋去介紹多少少。咁事不宜遲咧，我就將今日時間咧交俾郭醫生。咁唔該晒何醫生啦。咁其實就第一 part 個 part 咧就會由我郭醫生負責講一講關於呢個卵巢癌個 part 先嘅。咁其實都想透過今日咧再同大家講多次，其實5月8號咧係呢個世界卵巢癌日啦。咁其實我哋想揀呢一日嚟講呢一個研討會咧，就係想大家可以提高大家對卵巢癌嘅關注。咁如果真係自己或者屋企人咧，好不幸咁患上呢一個卵巢癌嘅話咧，咁我哋希望今日透過呢一個網上研討會咧，咁大家都可以了解多少少，咁點樣樣去幫自己啦，同埋或者屋企人咧，咁去面對呢個病嘅。咁首先我哋開始講嘅時候咧，咁都想講一講其實一般常見嘅卵巢癌症有邊幾種啦。咁其實最比較常見咧就有子宮內膜癌啦，或者子宮頸癌啦。咁同埋今日嘅主角就係卵巢癌嘅。咁其實講一講我哋呢一個香港嘅數據先啦。咁其實卵巢癌咧就喺最新嘅香港數據嚟講咧，頭10個婦科癌症嚟講，佢係排行第6嘅。咁中間嚟講，佢哋其實個確診年齡咧，一般嚟講都係大概54歲啦。咁其實一般都係一啲收咗經後嘅女士咧，就會有呢一個發病嘅。咁但係其實好可惜啦，咁5年嗰個存活率咧，其實係少過50%。咁所以點解我哋喺2013年開始咧，就會有呢個世界卵巢癌日咧？就希望透過呢一個世界卵巢癌日咧，就提升大家對呢個病嘅關注。咁所以我哋就希望今日呢個研討會咧，咁都可以等大家了解多少少，咁就希望可以令到對呢個病多少少關注嘅。咁其實過往嗰10年嚟講咧，咁卵巢癌咧個發病率咧，其實都維持喺咁上下，咁跟住同埋嗰個死亡率咧，都維持喺大概過往十年都冇乜太大變化嘅。咁但係就最主要個原因，咁點解嗰個5年存活率會少過50%咧？其實大部分嘅患者喺求診嘅時候咧，已經係第3或者第4期嘅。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個圖表啦，咁其實大部分嘅發病嘅人咧，其實都大概50歲左右。咁所以呢一個其實就最主要個原因，點解令到個死亡率咧就維持喺一個比較高嘅水平啦。
咁我除咗知道咗呢啲香港嘅數據之後咧，咁我哋都想了解一下其實卵巢癌有邊幾種啦。咁其實我哋一般嚟講咧，有時會講一樣嘢叫做交界性瘤啦，或者一啲叫做上皮細胞瘤嘅。咁其實我哋一般講緊嘅卵巢癌咧，就係一啲上皮細胞瘤嚟嘅。咁記住交界性瘤咧，其實就唔係卵巢癌啦。咁除咗我哋想知自己係咪卵巢癌之外咧，其實我哋都要了解到我哋個卵巢癌係有邊幾種嘅組織形態嘅。咁其實最常見咧就係叫做張翼性細胞瘤啦。咁其他嘅組織細胞嚟講咧，仲有樣嘢叫做黏液性細胞瘤啦，或者子宮內膜樣癌啊，或者叫透明細胞瘤嘅。咁其實我哋要知呢一個組織形態嘅原因咧，其實可以令到大家會了解到個病情嘅。咁其實就係因為每個細胞性質其實個病情都會有啲唔一樣。咁比較常見就係嗰個叫做 high grade serous carcinoma，就係呢個張翼性細胞瘤啦。咁除咗知道有啲咩細胞形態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想知究竟其實邊啲人會大啲機會有呢一個卵巢癌啦。咁其實即係講緊有咩高危因素嘅。咁其實高危因素有大致上就係講緊如果啲女性大概早少少有初經啦，又或者佢會較遲有更年期嘅話咧，咁其實都會大啲機會患有卵巢癌嘅。譬如如果一啲女士咧難啲有懷有小朋友嘅話咧，咁其實都係一個高危因素。咁其實最主要要知道多少少咧，其實遺傳都可以係一個原因，令到你有卵巢癌嘅。咁其實就遺傳嗰個基因咧，其實叫做 BRCA 基因啦。咁 BRCA 基因就有分 BRCA1同 BRCA2嘅。咁其實 BRCA1嘅基因攜帶者咧，就會比起 BRCA2嘅基因攜帶者咧，就大啲機會有呢個卵巢癌。咁最重要想知嘅嘢咧，其實如果係遺傳性嗰一種嘅卵巢癌咧，其實有90%咧就係關呢一隻基因事嘅。咁其實有咩情況會懷疑自己會帶有呢隻基因咧？就係如果屋企人咧比較多病史係會有呢個卵巢癌症或者乳房癌症，尤其是係比較後生嘅咧，咁就要留意一下究竟有冇可能帶有呢一隻基因啦。咁除咗了解咗呢啲高危因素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想知究竟其實卵巢癌嘅病人會有啲咩病徵？咁希望我哋可以了解多啲病徵之後，可以早少少睇下可唔可以睇醫生去知道自己有冇可能患上呢個卵巢癌嘅。咁其實頭先第一句都有講過咧，就係一般嚟講咧，第3或者第4期先發現到呢一個卵巢癌。最主要嘅原因咧，其實因為一般卵巢癌咧，好大機會其實都可能冇明顯嘅病徵嘅。咁其他嘅病徵可以係肚痛啦，或者肚脹啦，咁亦都有機會可能個肚摸到一啲硬塊。咁其實第3同第4期嘅意思咧，其實即係個病走散咗去卵巢以外嘅地方。咁所以其實亦都有機會就係卵巢轉移嘅病徵，譬如如果佢走散到去個肺啦或者骨嘅話咧，咁其實可能唞氣就會有氣促或者骨停痛，咁亦都會有胃口唔好啦或者體重下降嘅。咁呢一啲病徵就已經比較係一個後期嘅卵巢癌嘅病徵啦。咁當懷疑患上卵巢癌嘅時候，其實醫生會幫我做啲咩檢查咧？咁其實要作出個診斷嘅話咧，其實我哋係需要有個組織樣本去作出一個診斷嘅。咁一般嚟講，如果女性覺得肚痛啊或者肚脹啊，其實去睇婦科醫生嘅時候咧，都會幫你安排大概做一個叫做好簡單嘅一個婦科超聲波啦。咁但係如果真係喺婦科超聲波中間發現到有卵巢可能有硬塊啊，或者入邊有硬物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就需要有機會要做一個組織嘅判斷。咁究竟點樣可以攞到啲組織去做一個診斷咧？咁可以大致上分為2個可能性啦。一咧就係一個診斷性嘅腹腔鏡，咁就係一個小手術嚟嘅。咁就擺埋嗰一個腹腔鏡入去，咁我哋就攞一啲組織樣本做一個診斷。咁有時亦都可能會交俾 X 光醫生同事幫一幫手啦，咁睇下可能用一個造影去幫手睇下可以抽到一啲組織出嚟作出個診斷嘅。其他嘅綜合檢查仲有啲咩咧？咁其實我哋就會安排抽血啦。
咁 check 下一個全血嘅細胞咧，即係白血球、紅血球啦、肝腎功能。咁其實仲有一樣嘢咧，就叫做婦科癌症指數，叫 CA125嘅。咁呢個 CA125咧，其實就可以幫到我哋大致上睇下有冇機會懷疑患上呢個卵巢癌。但其實佢有部分嘅病人，就算患有卵巢癌咧，呢個 CA125都未必會高嘅。咁所以呢一個其實唔係一個最，所以如果大家發現自己個 CA125高咧，咁其實唔係代表100%就一定係卵巢癌症嘅，所以都要同你嘅婦科醫生再了解一下，究竟有冇其他可能性令到呢個 CA125高嘅。咁其他嘅檢查咧就包括頭先講過，除咗超聲波之外咧，有需要我哋都會安排做啲磁力共振或者電腦掃描。咁亦都又會擔心個病會唔會有走散去其他地方咧，咁所以亦都有機會會安排一個肺部嘅 X 光去做檢查嘅。咁除咗做呢一啲檢查之外咧，如果我真係懷疑患上呢個卵巢癌，咁其實醫生會幫我安排一啲咩嘅治療方案咧？大致上其實有3個方法要諗啦，咁包括就係手術嘅。咁手術嚟講咧，如果懷疑患上呢個卵巢癌嘅話咧，其實只需要安排嘅咧就係全子宮切除啦，同埋兩邊輸卵管同埋卵巢切除，加上可能需要做一個叫分期手術或者一個卵巢減量腫瘤減量術嘅。咁一般個手術方法咧都會用傳統嘅開刀方法去做啦。咁化療嚟講，大路嘅話咧，就會講緊安排一個叫做卡帕或者紫杉醇。咁呢啲就係一線嘅婦科化療藥嚟嘅。咁第三樣嘢有機會要考慮嘅咧，就係一個叫標靶藥。咁標靶藥其實就唔係所有卵巢癌嘅病人都需要安排做呢個標靶藥嘅。咁所以其實一般嚟講都要根據個病情啦。咁去到維持治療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安排睇下需唔需要用呢一個標靶藥嘅。咁好啦，咁我哋講翻第一樣嘢先啦，咁就係個手術嗰度啦。咁手術嚟講咧，其實我哋第一個目標咧，就係要作出個診斷啦。咁如果係一開始其實懷疑一個早期嘅卵巢癌嘅話咧，咁手術嘅目標其實就係想做診斷啦，同埋達到一個叫分期嘅效果嘅。咁分期大致上係講緊我哋想知第幾期。咁如果懷疑係一個晚期嘅話咧，咁手術嘅目標咧就係亦都係作出診斷啦，同埋希望將身體嘅腫瘤個量咧係減到最低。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手術個目標。咁其實喺考慮做唔做到手術嘅時候咧，咁我哋都需要有幾樣嘢方面去考慮嘅，包括咧就係病人嘅身體情況啦，個病情頭先亦都講過就係早期定係晚期啦。亦都係第三樣嘢要考慮咧，就係個病人嘅意願啦。咁佢會唔會話好唔想做手術，或者有其他嘅考慮？咁所以其實我哋都需要照顧個病人啦，亦都要照顧屋企人或者同埋個病情，係3方面去決定究竟適唔適合做手術嘅。咁所以大致上嚟講咧，如果手術我哋第一樣嘢要考慮到咧，就係個病情，究竟係一個早期定係一個晚期嘅卵巢癌。咁第二個要考慮嘅因素咧，就係知道需唔需要，即係佢適唔適合做手術啦。咁如果係一個早期或者晚期，但係亦都適合做手術咧，咁其實我哋就會安排手術，之後就要安排需要跟進治療，就係一個化療啦。咁如果係一個晚期嘅卵巢癌咧，而唔適合做手術喎，咁就需要可能進行咗化療，希望等啲卵巢個腫瘤量咧可以減少啲，先再評估可唔可以做到手術。咁所以簡單嚟講，就係個先化療後手術嘅計劃啦。咁所以講完手術嘅話咧，咁我哋跟住下一 part 就想講一講化療嘅副作用啦。咁化療頭先都講過，一般嚟講婦科腫瘤嚟講咧，其實就係會用到呢一個卡帕同埋紫杉醇啦。咁卡帕同埋紫杉醇個副作用其實最擔心第一樣嘢咧，就係影響個骨髓功能嘅。咁影響骨髓功能係咩意思咧？骨髓就係身體造血嗰個器官，咁其實佢就製造紅血球、白血球同埋血小板嘅。咁所以其實每一次打完化療之後咧，咁我哋都會安排抽血去 check 一 check 呢個紅血球、白血球同埋血小板，去評估究竟病人係咪可以去打下一針嘅。咁其實除咗呢個骨髓功能嘅問題之外咧，咁其實亦都會化療會令到病人一般嚟講會作嘔作悶嘅。咁喺呢一個情況咧，其實有一啲有效啲嘅止嘔藥咧，去減低呢個化療嗰個副作用。
咁其他嘅副作用亦都會包括影響肝腎功能，所以其實每一針打完化療之後咧，我哋一般都會幫病人安排抽血嘅，包括就紅血球、白血球同埋血小板之外，亦都要 check 埋個肝腎功能嘅。咁手腳麻痹同埋脫髮咧，其實就係累積嘅化療副作用嚟嘅。其實每一針之後，佢嘅麻痹咧，其實去到後期少少打得越多化療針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多啲手腳麻痹。咁但係手腳麻痹同埋脫髮咧，呢兩個其實喺停咗化療之後咧，情況會慢慢改善嘅。咁所以呢一個就 in general 咁化療個副作用啦。咁其實講咗化療同埋手術之後咧，咁其實最緊要嘅嘢咧，就係要同你嘅醫療團隊去商討一下最適合你嘅治療方案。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個一般嚟講，我哋想講俾大家聽嘅一啲副作用同埋嗰個考慮嘅因素啫。咁除咗知道點樣醫個卵巢癌之外咧，咁其實我哋都會討論一下，咁其實有冇辦法去預防患上卵巢癌嘅？咁其實有咩預防方法啦？咁其實服用一啲口服嘅避孕藥咧，其實可以有效咁預防到呢個患上卵巢癌嘅機會嘅。咁但係頭先你亦都提及過一個基因嘅變異問題啦。咁如果發現你其實自己係帶有一個 BRCA 基因嘅話咧，其實下一步可以比較有效去減低患上卵巢癌嘅機會咧，就係包括考慮進行呢一個風險降低嘅手術。咁風險降低嘅手術係講緊咩咧？咁其實就係喺未有卵巢癌嘅之前咧，咁就已經考慮做一個叫做雙側輸卵管同埋卵巢切除嘅手術，咁希望避免發生呢個卵巢癌，而先至再去決定做手術嘅。咁所以其實要做到一個重要嘅決定咧，其實要考慮一下自己個生育嘅計劃啦。究竟就會唔會再考慮生小朋友，同埋亦都要考慮到呢一個手術對你帶嚟嘅一啲副作用，咁去決定所有嘢加埋去評估一下，究竟咩歲數需要進行呢一個風險降低嘅手術嘅。除咗呢一啲嘅預防方法之外啦，咁其實跟住下一 part 我哋就會想交俾我哋嘅另外一個 speaker 啦，咁就會講一講我哋如果喺面對呢一個卵巢癌嘅過程中間咧，其實點樣照顧自己嘅心情嘅。咁我哋就將時間交俾 Professor Hadi 啦。多謝郭醫生同我哋講咁多關於卵巢癌嘅治療同埋預防方法啦。咁咧，都多謝港大婦產科咁邀請咧，就講翻關於心情嗰度啦。咁其實照顧卵巢癌，同時我哋都要照顧自己嗰個心情噶喎。咁個心情嗰度咧，我哋都係要留意翻一啲嘅處理心情嘅方法。咁咧，我哋咧就會咧睇翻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幫助我哋處理翻嗰個心理嘅壓力啦。啊，Gladys，你咪 兩 share 先，咁。係啦，係啦，係啦。好啊，嗱咁咧，其實咧，我哋咧提及呢個心理壓力，係因為咧佢都喺治療嗰度咧有個重要嘅一環嘅。咁嗰一環究竟係點解咁重要咧？咁因為咧，其實精神健康都會影響我哋個身體健康嘅。咁我哋頭先有提及過卵巢癌嘅一啲嘅數據，咁所以我哋都會陣間咧由數據嗰方面去講翻點解我哋嘅心情都會影響卵巢癌嘅治療啦。咁頭先郭醫生都提到啦，原來治療卵巢癌嘅時候，我哋都要考慮治療嘅一啲嘅後果，又或者係副作用。咁例如係可能會影響將來生育嘅計劃啊，又或者係一個女性嘅器官。咁所以呢方面咧，我哋嘅考慮亦都好多。咁自然咧，都會有一啲嘅心理壓力㗎喎。而除咗呢個情況之外啦，咁咧我哋咧去到講返心情咧，其實咧喺我哋嘅精神嗰度咧，亦都係會因為身體嘅壓力荷爾蒙啊好多啊，咁而咧令到我哋個人會緊張啦、焦慮啦，從而咧係有一啲嘅壓力存在嘅。所以咧，其實焦慮啊、抑鬱啊呢啲情緒喺卵巢癌嘅治療入邊咧係非常之普遍嘅。如果你係經歷緊呢啲焦慮啊、緊張，其實你唔係得你一個，可以話係咧，好多人都係經歷緊嘅。咁所以今日咧都加入呢一環喎。咁除咗治療方面啦，
其實來來去去諗診斷點解會發生喺我身上呢？究竟會唔會復發呢？呢啲咧帶嚟嘅情緒壓力咧，可能成日都會喺個腦袋度反覆咁樣諗，成日咁樣諗，其實就會令到你平時個生活時間、個生活質素都會有影響啦。呢個亦都會令到你個壓力好大，未必能夠可以投入到心情做一啲你中意做嘅嘢，又或者享受同屋企人嘅時間。咁但係正正咧個壓力其實又會影響復發個風險嘅喎。因為咧，當我哋大壓力嘅時候咧，其實成個身體咧就會出晒唔同嘅壓力荷爾蒙噶啦。而呢啲壓力荷爾蒙咧，正正咧係癌細胞好中意嘅一啲荷爾蒙嚟嘅，會鼓勵佢哋生長噶。咁所以我哋咧其實研究咧都做出啦，如果一個人有焦慮啊、抑鬱而冇好好得到處理或者治療啦，佢癌症嘅復發機會，又或者咧佢嗰個生存率咧，其實都會有影響嘅喎。所以我哋就去到下一環啦。咁我哋又可以點樣去處理一啲嘅心理壓力咧？咁咧，我哋咧就去到下一個 slide 啦。咁我哋處理心理壓力嘅方法咧，咁其實咧有幾種嘅。咁今日咧見到大家啦，因為咧我哋 Zoom 住咁樣講，咁可能我哋就會講一啲咧個人可以處理到心理壓力嘅情況，甚至可以即時做少少嘅練習。等大家可能學咗呢個練習之後咧，就算自己可能洗緊碗、沖緊涼、做緊家務都可以做嘅。咁除咗自己做嘅練習之外啦，其實參與一啲嘅支持小組，即係一啲 peer support 或者一啲同行者嘅小組，有啲人傾下咧，其實個壓力咧亦都會係相宜係下調嘅。所以如果咧喺診所，醫生其實都同你講有呢啲小組參加下，都不妨了解下，或者有啲機構啲活動都不妨聽下。譬如今日我哋呢個嘅講座啦，咁其實你都會發現，除咗我哋醫生之外，都會有其他參加者。咁如果你多啲參加呢啲活動，其實對自己嗰個身體同埋精神都了解多啲咧，其實有數據顯示，亦都會咧令到你個康復可以好啲嘅喎。所以多謝今晚大家參與啦。嗱，咁我哋做一啲咧可以自己做嘅一啲練習先。咁首先咧，我就會想講翻起我哋精神學入邊嘅一個理論啦。咁就係究竟我哋心情點樣會影響我哋嗰個嘅精神咯喎。咁咧好多時啦，我哋其實有一啲好驚嘅諗法，都源自於咧一啲嘅擔心嘅。例如我哋會擔心。係，例如我哋會擔心治療嘅不確定性，究竟我哋會唔會復發呢？究竟醫生下一次復診會點樣講呢？難免可能復診前後會好多呢啲諗法喺個心入邊不停咁樣回轉。當你經歷緊呢啲嘅念頭嘅時候咧，個心情不其然就會緊張啦、焦慮啦。咁但係當你注意到自己其實原來經歷緊呢啲嘅諗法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以做一樣嘢嘅喎。就叫做認知解難，即係咧將我哋由呢啲反覆嘅諗法拉翻去到現實啦。咁做嘅方法就係，當我哋發現到自己有呢啲認知嘅諗法嘅時候咧，我哋就做一啲 practical 實際上嘅嘢，例如我哋深呼吸翻，專注翻我哋嘅呼吸10秒，你慢慢就會留意到，原來你嘅身體係喺度運行緊、呼吸緊，咁就可以注意翻自己身體嘅感覺，而唔係猛咁諗住自己嘅解難嘅念頭啦。當我哋不停將自己個焦點擺落去重複嘅念頭度咧，就會將自己抽離咗，唔能夠咧將我哋同而家嘅生活所聯繫嘅。我哋嘗試都可以做翻自己可以同生活聯繫嘅嘢喎，除咗係呼吸之外，亦都可能係譬如打翻電話俾個朋友，又或者係可能病友啦，講翻自己最近做嘅嘢，你唔需要一定同佢講你好擔心嘅，但係你同佢講翻自己最近做嘅嘢，亦都可以幫你拉翻去個現實環境入邊，咁令到你冇咁咧100%咧去諗緊呢啲嘅念頭啦。呢啲念頭如果長期佔據喺呢個腦袋度咧，其實係會令到你會覺得好擔心啦，完全享受唔到生活啦。咁佢嘅弊處就多過個壞處噶咯喎。咁另外咧，我哋亦都有一個嘅正念嘅練習，咁都可以咧幫助處理心理嘅壓力嘅。咁我哋跟住咧，亦都介紹下呢個嘅正念嘅練習。咁如果今日咁啱咧，除咗係
可能患者啦，參加之外，亦都有啲屋企人又或者照顧者，其實係有興趣想知道而參加嘅話咧，其實呢啲練習會好有用嘅，因為咧呢啲練習除咗係可以俾到你介紹翻俾屋企人啦，咁其實你都可以咧同佢一齊做，咁變相咧家人嘅支持好緊要，同埋家人一齊做練習，大家一齊處理心理壓力。有時候個心理壓力並唔係治療者獨有嘅，而係咧照顧治療者其實都有一個照顧者嘅壓力。而照顧者如果可以同治療者一齊做一啲靜觀嘅練習，又或者係放鬆嘅練習咧，其實對於大家互相嘅支持啊、聯繫啊，甚至家人嘅關係咧，都可以好啲嘅喎。咁所以我哋去到下一環啦，我哋去到靜觀嘅練習啦。咁其實靜觀嘅練習點解要做咧？聽落去都好悶啦，靜啊咁樣，咁即係點解咧？咁咧，其實我哋咧亦都係想咧，將我哋咧由不停諗壞事情呢一個漩渦入邊咧拉翻出嚟。咁我哋咧身體嗰度有一個嘅思想系統叫做自動導航嘅反應嘅 autopilot。咁呢個就好似咧揸車咧，當你揸得慣嘅時候啦，慢慢其實你都唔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動作，架車就喐緊啦。咁呢個就好似我哋諗一啲災難性嘅思想嘅時候嘅情況咯喎，就係當我哋本身享受緊同家人相處嘅時間，或者睇下電視，突然之間我哋就跌入咗個漩渦，不停去諗緊啊，醫生話我有事，聽日覆診點算咧？就去咗個自動導航模式，不停去諗自己有事會點啊，後果會點樣啊，之後嗰幾日會點樣過啊，跌入呢個漩渦，咁就走唔到出嚟啦。咁所以靜觀練習佢嘅作用咧，就係幫助我哋發現自己原來有呢個自我導航嘅反應，而呢個自我導航嘅反應咧，其實係會令到你進入咗一個 suffering 心情唔好嘅模式，而我哋要走出呢個自動導航嘅模式啦。咁自動導航嘅模式咧，其實會同我哋嘅思想、身體嘅反應同埋情緒嘅反應咧係有關係嘅喎。咁呢個亦都係我哋認知行為治療上面咧一個好重視嘅一個三環扣嘅一個理論嚟嘅。想法就係我哋覆完診或者覆診之前，會諗下啊，究竟聽日醫生覆診會點呢？會唔會話我有事呢？會唔會話我個治療效果唔係咁好呢？呢啲就係一啲嘅想法，咁就係喺你腦袋入邊嘅一啲諗法嚟嘅。而當你有呢啲嘅想法嘅時候，其實可能你而家都感受到啦，身體會有啲反應嘅喎，就係好緊張啦，好似都有少少出汗，唞唔到氣咁。亦都係夜晚好似瞓得唔係咁好喎，囉囉攣都係諗緊呢啲嘢，成身好繃緊。咁呢啲係身體反應嚟嘅，出現啲身體反應未必係治療嘅一啲嘅副作用嚟嘅喎，可能係因為當你諗緊呢啲諗法嘅時候，身體俾你嘅想法影響咗，產生呢啲焦慮嘅情況，就有呢啲身體嘅反應啦。咁而情緒嘅反應又有啲咩咧？咁咧，如果你有留意自己情緒嘅話，可能會知道自己身體繃緊嘅時候，自己好多時都係焦慮緊啦。你瞓唔着覺嘅時候，好多時都係擔心自責緊啦。你唞唔到氣嘅時候，可能係好沮喪緊啦。咁呢啲都係啲情緒嘅反應，任何一環都會影響。所以如果我哋能夠控制好我哋嘅想法咧，其實我哋嘅身體反應、情緒反應自然都可以改善嘅喎。同時啦，如果我哋留意翻自己嘅身體，原來我哋嘅想法、我哋嘅情緒反應亦都可以改善噶啦。好啦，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咁所以我哋就學一學個靜觀嘅練習。咁個重點就係將個焦點擺翻落去身體嘅感受。咁我哋一齊覺察翻個呼吸，一齊做咯喎。咁我哋可以咧試一個短短地嘅靜觀練習。咁咧，如果大家咧而家喺屋企聽緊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咧揾一個你覺得舒服嘅位置係坐低翻。咁你唔需要話係咧坐得好直嘅，因為其實做呢啲身體嘅練習咧，最緊要係揾一個你覺得舒服嘅姿勢就可以噶啦，唔需要話坐得好直啊，用一啲特別嘅姿勢啊，唔好瞓着覺就 OK 噶啦。咁你可以背部垂直啦，保持一個舒服嘅坐姿。咁你同時都可以感覺自己嘅身體同埋地板，又或者而家坐喺張凳度同個凳接觸嘅地方，
而家放鬆翻個身體。咁咧，我建議咧，你可能而家咧未做過咧，可以將雙眼閉起嘅。嗱，當雙眼閉起嘅時候咧，咁我哋將個注意力咧去到我哋個呼吸喎。我哋用鼻吸氣，維持4秒，1、2、3、4。我哋會感受到個肚皮微微拉開。好啦，我哋用口慢慢呼氣，維持8秒喎。2、3、4、5、6、7、8。好啦，係咪覺得個呼吸好長呢？所以今次我哋有準備咁樣試一次啦。嗱，試一次吸氣4秒嘅，2、3、4，呼氣8秒嘅，2、3、4、5、6、7、8。如果你鍾意嘅話咧，你可以重複，知道自己身體有慢慢放鬆嘅。如果咧你自己做嘅時候咧，你記住，其實你冇需要用任何嘅方法嚟控制呼吸，其實順其自然就得啦。因為呢個練習並唔係話你要吸得好長或者要呼得好長，佢個重點咧係想你咧翻去自己身體嘅覺察，留意翻原來自己係 living 嘅生活緊自己嘅呼吸。原來咧，當你好緊張嘅時候咧，你嘅肺部啊、你嘅胸口啊，全部都好乖咁樣運行緊，你嘅身體為你努力緊，所以你自己都要為自己努力嘅。如果你做呢個呼吸練習唔小心咧分心咗嘅話咧，唔緊要，咁咧無論分心幾多次都翻轉頭啦。好，咁我哋咧都有第二個練習準備可以俾埋大家嘅喎。咁咧大家咧可以有時下眯埋對眼啦。咁咧就我哋咧可以做一個導想，就係咧想像咧自己去到一個好自然、好放鬆嘅地方。咁個個人咧中意自然放鬆嘅地方都會唔同嘅喎。咁假設你係好中意去旅行嘅人啦，可能而家呢一下要做治療，未必咧真係可以去到你好想去嘅地方。但係可能你手機都擺咗一張 favorite photo 係你之前去旅行嘅 photo，可能係一個沙灘啦，可能係一個充滿陽光嘅地方啦。好多時好中意大自然啦，我哋會中意一啲好靚嘅樹，好深綠嘅樹。咁如果咧，我哋想像緊個沙灘嘅話，我哋一齊想像下喺個沙灘度，沙灘上嘅微風，當你除咗對鞋嘅時候，對腳同埋沙接觸嘅感覺，軟軟地，又好似咧有啲太陽曬落去嘅感覺嘅，好舒服喎，個腳板同平時着住襪行好唔同㗎喎。仲有啲海浪聲添，啲海浪聲打落去個沙灘度咧，有啲似自己呼吸嘅節奏。望上去咧，有啲雀仔，啲雀仔亦都識嗌嘅。個天空好藍啊，呢個可能係你中意嘅情景。當你一路做嘅時候，一路咧維持翻穩定嘅呼吸，做翻頭先4秒吸氣，2、3、4、8秒呼氣，2、3、4、5、6、7、8，吸氣，2、3、4、5、6、7、8，呼氣，2、3、4、5、6、7、8。其實呢個練習咧唔需要特登咧喺你上堂嘅時候做嘅喎。呢個練習咧好適合咧你喺出面門診嘅時候等醫生啊，啲醫生嗌 number 咪等好耐嘅，你可能咧都等到好急躁，又或者咧都等到好擔心嘅時候咧，就最啱做噶啦。你想象可能醫院就係一個沙灘啦，亦都同時好啱你進行治療之前做嘅喎。如果你真係進行緊化療或者可能係標靶治療，你都好擔心做之前，又要等啊，又要打針啊，各樣嘅程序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時間俾你做呢啲練習嘅。因為當你心情放鬆嘅時候，其實做治療嘅效果咧，可能咧亦都會好啲嘅喎。咁我哋咧就睇下呢啲靜觀練習有冇機會咧可以攝到喺呢啲唔同嘅時間做啦。咁就算咧，可能你係洗碗，你可能要做家務，又或者係好緊張，
情緒受困擾嘅時候，就更加需要試下唔同嘅時間，攝下時間做下啦。好啦，咁我哋咧講咗一啲個人嘅練習啦。咁其實咧，點解要講呢啲嘅練習咧？咁咧就係因為我哋嘅精神健康，原來咧係真係會影響我哋嘅身體健康嘅喎。如果我哋咧能夠咧個人嘅時候，亦都可以處理好個心情，減低翻啲抑鬱、焦慮嘅情緒嘅話咧，我哋身體嘅壓力激素咧係會少咗，亦都少咗啲滋養癌細胞嘅一啲嘅荷爾蒙。咁同時咧，我哋個心情好啲，我哋做治療嗰個嘅 motivation 動力啊，或者嗰個配合程度咧，亦都會好啲嘅。咁所以咧，個人咧情緒好啲，原來咧復發率真係會好啲嘅，低啲嘅。同時治療效果亦都好啲，併發症又或者個壽命亦都會長啲。咁呢個係研究支持嘅喎。好啦，咁頭先我講到啦，除咗自己做一啲嘅心情練習之外咧，原來仲有啲嘅支持小組嘅喎。咁咧支持小組咧，雖然唔係話我哋精神科醫生要強項啦，咁但係咧我都有留意到，原來咧現行都有啲機構咧做一啲嘅支持小組，咁可能都幾好。咁喺度都介紹下俾大家。咁我哋咧留意到，其實有個癌症患者嘅支援計劃啦，攜手同行喺香港賽馬會嘅。咁佢有個電話嘅咁樣，咁我就見到佢有個吸引位，就費用全面嘅。咁同埋咧，其實咧除咗係患者之外咧，我相信今日參加都好多屋企嘅。咁其實咧屋企人咧參加有家庭嘅支援咧，你知道多少少咧都係好事嘅。咁另外亦都有香港癌症嘅基金會啦，咁會有一啲嘅康復活動。咁就算唔係一對一傾偈，其實一齊參加啲活動，你識得一啲人同你差唔多嘅經歷咧，你感覺到你冇咁孤獨咧，呢一個嘅陪伴感咧，亦都會幫助到心情嘅喎。咁咧亦都有一個即係專門俾啲年輕啲嘅人啦，Youth Cancer Hong Kong 咁樣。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都可以留意啲網站咁樣去瀏覽下，睇下適唔適合自己嘅。咁今日咧去到講到心理嘅環節咧，就去到呢度啦。咁我哋都係進入今日嘅問答時間咯喎。咁即係唔該晒 Professor Heidi 啦。咁其實咧都好想透過今日呢一個研討會咧，咁希望大家咧都知道，其實面對個癌症嘅時候咧，其實點樣去 handle 翻自己啲心理健康嘅。咁其實咁，我哋依家就睇下有冇啲咩問題問啦。咁其實之前都大家喺度register 呢一個 webinar 嘅時候咧，其實都有啲問題有啲問題就收到嘅。咁其實就想答翻，未必我哋就答翻之前嗰啲問題先啦。咁其實咧有第一個問題，其實大家就會想知少少咧。其實就手術嚟講咧，其實要咩叫做其實嗰個分期手術其實包啲咩啦？咁其實就分期頭先都講咗個目標咧，其實想知自己第幾期嘅。咁所以其實嚟講咧，咁分期手術係包括一啲咩咧？就係一啲淋巴切除啦，同埋一個大網膜切除啦。咁淋巴切除係 cover 邊一 part 嘅淋巴咧？就有盆腔淋巴同埋主動脈淋巴嘅。咁其實盆腔淋巴每個病人咧，其實都有分左右兩邊嘅盆腔淋巴啦，同埋主動脈淋巴。咁所以一般嚟講咧，成個手術嚟講，起碼都大概3至4個鐘。咁有咩關於個淋巴個 part 嘅話，其實會有啲咩嘅副作用咧？咁其實淋巴切除其實都會大概亦對病人最大影響咧，其實有樣嘢叫做淋巴水腫啦，同埋呢一個淋巴積液嘅。咁淋巴水腫其實簡單嚟講咧，就係兩隻腳會腫啦。咁大概有1/5嘅病人，如果做咗淋巴切除咧，佢可能就有機會有呢個淋巴水腫嘅問題。咁其實就對日後康復嘅過程咧，其實個淋巴水腫都會影響日常嘅生活嘅。咁其實就有機會需要安排咧，就會轉介呢一個職業治療師啦。咁可能需要着一啲壓力襪啦，減輕嗰個
水腫嘅情況，咁希望對個日後康復咧減少嗰個影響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其實個分期手術咧就包括呢一個子宮卵巢輸卵管切除啦，同埋淋巴切除，再加埋大網膜切除。咁係需要做晒呢一幾個步驟之後咧，攞咗出去做一個病理報告，咁我哋就可以知道自己第幾期啦。咁所以起碼呢個就係個講緊嗰個分期手術嘅情況啦。咁亦都有第二個問題咧，係關於譬如完成個治療之後咧，咁其實係點樣安排個跟進情況嘅？咁其實喺完成治療啦，咁大致上就係講緊手術完咗之後，再加埋呢一個化療啦。咁其實通常我哋覆診嘅時候咧，需要考慮到幾樣嘢嘅，一就係個治療方案嗰啲嘅副作用啦，咁包括頭先都講咗少少咧，就係化療副作用嗰個嘅康復情況啦。咁即係譬如嗰個手臂腳臂啊，或者呢一啲亦對日常生活嘅影響。咁所以我哋每一次覆診咧，大致上頭2年會安排覆診嘅情況咧，就會比較密少少。咁因為除咗考慮到治療嘅副作用之外咧，亦都要考慮就係最擔心，其實就係頭先都 cover 咗咧，就係擔心呢一個病情嘅復發情況。咁所以通常頭2年咧就比較大機會會復發嘅。咁所以我哋頭2年咧覆診嘅次數就會比較密少少。咁就要睇一睇。治療嘅副作用啦，又或者有冇可能有機會有復發嘅症狀？咁有咩復發嘅症狀需要留意咧？咁大致上亦都同頭先講咗少少關於，如果患有呢個卵巢癌症嘅時候嘅病徵嘅，即係可能有機會就會有肚痛啦，或者肚脹啦，有呢啲嘅唔舒服。咁所以每一次覆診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再睇一睇個臨床情況有冇呢一啲病徵。咁亦都會透過臨床檢查，會唔會發現譬如摸到肚有硬塊啊，或者有呢個復發嘅情況。咁再亦都會安排抽血。咁抽血咧就亦都會安排繼續抽一個叫做婦科癌症指數呢個 CA125啦，亦都要留意一下啲血色素、血小板、白血球，就係個化療之後嘅副作用係咪已經可以去返治療之前嘅情況。咁所以呢一啲就係安排覆診嘅時候我哋會做嘅嘢。咁至於會唔會成日安排做一啲造影檢查咧，其實一般嚟講，我哋就唔會話定期做一個磁力共振或者電腦掃描嘅。咁最主要係臨床，如果有懷疑、擔心復發嘅話咧，咁我哋就可能需要安排呢一啲造影檢查去睇下排除復發嘅可能性嘅。咁所以呢啲咧都係大家康復嘅時候，咁我哋可能需要面對嘅問題啦。咁亦都。每一次其實都明白，每一次病人或者佢嘅照顧者覆診嘅時候都會擔心啊，死啦，會唔會有啲唔好嘅消息？咁所以等大家知道康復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幫大家跟進，亦都睇下我哋點樣照顧自己嗰個心理同埋個情緒啦。仲有冇其他？有一條係想問Professor Heidi Lo 嘅，咁之後你都知道，即係一啲面對卵巢癌症嘅病人嘅歷程，就當然唔簡單啦。咁但係其實佢如果隔離有屋企人嘅話咧，其實有冇啲咩佢哋可以做？即係譬如有冇啲實際嘅例子可以舉到出嚟咧？咁譬如話啲屋企人可以點樣幫手去令啲病人即係面對呢個咁艱辛嘅歷程，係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哋咁樣㗎？嗯，好啊，多謝呢個提問啊。其實咧，今日聽咧，應該除咗患者之外，都有好多屋企人嘅，我相信。咁其實咧，屋企人個角色好緊要啊。有時我哋淨係留意個患者，但其實屋企人經歷緊個壓力，又或者個擔心咧，分分鐘都係同個患者可能都差唔多㗎。因為你都會擔心啊，究竟下一次覆診係點樣啊？我做得好唔好啊？或者有陣時啲治療決定都係大家屋企人一齊商量，咁你都會諗究竟啲治療決定係啱唔啱啦咁樣。咁所以可能真係
係比較實際啲嘅方法。咁譬如其實多啲留意下類似嘅一啲嘅講座或者活動，你有多啲嘅知識，咁變相其實你都會了解多啲。咁同屋企人傾嘅時候咧，你感覺上都會覺得實際少少咁樣。咁另外其實都係一個可能比較實踐啲嘅方法，就係真係參加一啲嘅小組。咁譬如一啲協會，你參加活動嘅時候，你順便可能認識下一啲曾經經歷過嘅人，咁可能佢哋都會講下一啲佢哋應對嘅方法或者之前嘅經歷。咁聽完之後咧，你都要有個參考咁樣嘅。咁而其實自己個方法嗰度啦，我覺得最緊要真係留意翻自己個情緒咯，即係頭先講嗰啲焦慮、抑鬱同埋一啲重複諗法嘅情緒，因為你嘅情緒咧，其實都係會影響到，即係可能身邊人佢都會留意到嘅，即係可能你緊張、你擔心，其實隔離嗰個都會覺得啊，就會覺得會唔會自己搞到你咧咁樣，咁所以都要照顧同埋留意翻自己咯。咁其實頭先嗰啲嘅正觀練習，又或者係一啲一齊嘅支持小組，其實可以真係一齊參加嘅，因為你哋好似一齊經歷咁樣，咁變相咧大家個投入感啊、話題啦，亦都可以多啲，同埋咧患者會感覺嘅家人都好了解我，而且支持我咧，唔係單係靠把口啊咁樣嘅，即係平時約出去飲茶呢啲，唔單止係嘅，仲係其實會陪我參加呢啲嘅狀況。咁如果真係好親嘅屋企人，其實我諗陪伴下參加治療啦。咁有時候如果個患者想嘅，你都可以陪下去參加。咁一嚟都照顧下佢之餘，一齊等啊，一齊聽醫生講嘢嘅時候咧，都多少少嘅心理支援嘅。但係就未必真係要次次參加，因為我都有聽過有啲患者或者佢哋屋企人其實都唔係太 prefer 次次都有人陪咯。咁所以呢個就好睇你哋自己嘅諗法。有時候有人陪就仲擔心，又或者可能就覺得好似都好大壓力咁樣。咁所以個溝通都好緊要。話題唔需要一定係圍繞住個病，又或者圍繞住個治療。其實話題真係可以講翻你哋生活上嘅嘢，一齊製造翻一啲開心嘅回憶，先係呢段時間最緊要嘅嘢。好多謝 Professor Heidi Lo。郭醫生啊，因為我哋都有幾個唔同嘅觀眾咧，都問咗一啲關於對 PAP 嘅一啲嘅治療方法。咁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會唔會可以分享少少，譬如 PAP 係啲乜嘢啊，同埋或者喺咩情況之下會有啲咩作用啊？多謝晒。好，咁講翻個 PAP 嗰個問題先啦。咁其實有觀眾就問 PAP 對 clear cell cancer 有冇用啦？咁其實講一講咩叫 PAP 先啦。咁其實 PAP 嚟講咧，其實就係頭先 cover 講緊嘅標靶藥嚟嘅。咁標靶藥嘅其中一種。咁其實標靶藥大致上可以分為兩種嘅。咁有一種就係口服嘅標靶藥啦，咁就係 PAP 嘅PAP inhibitor 啦。咁其實一般嚟講咧，PAP 其實就係常見講緊嘅口服嗰隻標靶藥。咁喺一般嚟講咧，clear cell 其實頭先亦都有講過咧，就係透明細胞瘤啦。咁其實就呢一種係比較唔常見啲嘅卵巢癌細胞嘅性質。咁但係咧而 PAP inhibitor 嚟講咧，其實就一般個研究嚟講，其實就少啲話會 cover 到呢一個clear cell carcinoma 嘅。咁所以其實 PAP 一般比較有個效果，治療效果比較好咧，其實係講緊high grade serous carcinoma 就係個張翼性細胞瘤。所以點解我哋都需要了解到其實個卵巢癌係邊一隻細胞性質？咁所以一般嚟講 PAP 咧。喺透明細胞瘤咧，其實就唔係話最好嗰類嘅效果嘅。咁跟住仲有第二條問題係問緊一個關於 ADC 嘅嘢嚟嘅。咁其實 ADC 係一個比較再新少少嘅治療方案啦，喺卵巢癌嚟講。咁其實卵巢癌嘅 ADC 咧，咁如果以公立醫院嚟講咧，其實暫時就未有一個ADC 可以使用喺卵巢癌症嘅情況嘅。咁因為其實 ADC 都需要一啲需要多少少關於卵巢癌嘅資料，咁我哋會 check 一啲 marker 先再決定究竟其實可唔可以用到 ADC 嘅。咁所以如果要講咧，就其實就我諗喺公立醫院嘅 setting 嚟講，其實暫時就未話真係用緊 ADC 喺卵巢癌嗰 part 啦。咁不過我哋其中瑪麗醫院就係一個研究醫院，咁其實你話有冇一啲研究治療會
一個研究嘅情況之下可以用到 ADC 咧，咁其實就有機會可以用嘅。咁但係喺傳統治療方案嚟講咧，暫時 ADC 暫時就喺公立醫院就未話真係用喺呢個卵巢癌嗰度嘅。咁好，咁跟住第三條問題咧，係講緊一個關於嗰個高危因素嘅。咁其實頭先都 cover 咗少少啦。咁高危因素嚟講咧，係啦，咁高危因素嚟講咧，其實都係關於嗰個荷爾蒙多少少嘅，所以就係講緊較早啲會有嚟初經啦，同埋較遲會有更年期咧，咁就係一個高危因素會有呢一個卵巢癌症。所以你話如果喺經期嘅時候，譬如話多少少經期痛啊呢啲情況咧，其實反而就要留意一下佢會唔會有例如係子宮內膜移位呢個情況。咁其實如果子宮內膜移位咧，其實就有機會大少少機會患有呢一個卵巢癌，而係透明細胞瘤嗰隻，即係 clear cell carcinoma。咁 otherwise 咧，其實呢一個就唔係話經期前後嘅經痛嗰啲會唔會話大啲機會有個卵巢癌咧，就未必關事嘅。只係要睇下關唔關，有冇可能其實佢可能患有呢個子宮內膜異位呢個問題啦，或者佢有朱古力瘤。好，咁就係啦。係咯，咁都好多謝大家都好踴躍咁發問啦。咁我都仲有幾分鐘嘅時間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趁呢個機會咧，都可以打入我哋個 Q&A 嗰部分嗰度嘅。其實成個 webinar 咧，咁都好想大家 cover 到，其實真係知道有咩症狀可以早少少去揾你嘅婦科醫生，因為始終都希望嗰個5年存活率咧可以再好少少嘅。咁但係其實喺卵巢癌嗰個治療方案咧，依家都好好大部分想進步一下，譬如手術嘅情況啦，同埋呢個標靶藥啦，咁希望減低嗰希望可以 improve 嗰個 treatment 嘅，咁其實從而可以減低呢一個即係 improve 埋嗰個存活率嘅情況嘅。咁所以亦都好靠大家咧，如果真係有任何懷疑咧，咁都需要譬如揾一揾你哋嘅婦科醫生去安排一下檢查嘅。咁我都見到有觀眾就問關於有冇啲其他新嘅治療方案啦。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以卵巢癌嚟講咧，其實即係當然 PARP 係一啲比較即係已經係建立咗嘅一啲嘅治療嘅方案啦。不過其實當然市面上仍然有好多唔同嘅治療咧，都係處於一個比較即係實驗嘅階段嘅。咁所以咧，如果以公立醫院嚟講咧，就暫時未話有啲好多好大型或者好實在嘅一啲嘅治療咧係叫做可以用嘅。咁同埋其實有每一個阿郭醫生都講咗啦，每一個唔同嘅病咧都要睇翻，譬如話佢嘅期數啊，或者佢嘅細胞嘅類型啊，同埋好多唔同嘅一啲嘅即係基因測試啊等等。咁所以好難話一個治療就啱晒所有人嘅。咁我諗今時今日喺有標靶治療嘅情況之下咧，當然係多咗好多唔同嘅治療方案可以用啦。咁但係都要係根據翻本身自己個病，即係究竟適唔適合去做呢樣嘢咁樣咯。咁所以就都可能要同翻本身即係個醫療團隊去溝通翻，究竟適唔適合咁樣咯。嗰度就係啦。OK，咁或者如果冇再有其他咩特別問題啦，咁都再次想藉呢個機會咧，就多謝阿郭醫生啦，同埋阿 Professor Hadilo 啦，咁就用咗佢哋嘅寶貴嘅時間啦，就同我哋分享咗關於一啲卵巢癌嘅知識啦。咁我都希望各位觀眾都今日都學咗啲唔同嘅嘢，無論係一啲嘅練習、一啲靜態嘅訓練啦，或者係對卵巢癌認識咧，就希望大家都係有啲嘢拎翻屋企啦，咁我哋就祝大家一個開心嘅一個星期四嘅晚上，好冇？咁我哋會再次同大家喺唔同嘅一啲嘅 Grow 嘅 seminar 啦，再同大家一齊去了解更多婦科嘅題目嘅，係咁先，多謝晒咁多位。